陣時我啱啱出嚟，啲女啱啱大過我出去做嘢，咁我就去洗碗嘅，一日企8個鐘嘅。咁啊，夜晚放工我放11點嘅，翻到嚟咧斟咗杯熱茶飲，即係成日都冇坐低啦，咁啊坐喺張凳度斟一杯好熱嘅熱茶，咁點知倒咗落自己個肚嗰度，咁我就諗住瞓覺㗎啦，沖完涼，痛到頂唔順，咁就係超級痛嘅，痛到好緊要啊！因為我個面積好大嘅都，有成個肚啦，總之綠晒啦，好多水卜嘅起晒。我諗住照瞓覺唔理㗎啦，第二日翻工啊，點知痛到頂唔順，咁就叫十字車。叫十字車之後咧，我就痛得好緊要喎，佢就即刻入到十字車，即係搭緊車嗰時都好痛，我猛嗌痛嘅。咁就跟住去到醫院咧，佢同我打咗支針咧，即刻唔痛喎，唔知點解。佢嗰支係咩針？唔知係咪嗎啡咧？止痛超勁啊！即係嗱，如果佢係打止痛針咧，你剝牙咧，打咗落去個口嗰度咧，嗰度係冇感覺㗎嘛，但係就唔痛啊嘛，剝牙。但係佢嗰支針打落去咧，你摸翻嗰笪肉咧係有感覺嘅喎，摸下個肚嗰啲，但係就冇咗痛嘅喎。我都唔知點解，我唔知佢打咗支咩針啊！一嘢打咗落去即刻好快，極速唔痛。咁跟住佢就叫我